今次我哋首新歌啦，就叫《超級大人》啦。其實呢首歌即係呢個歌名咧，係源自Jason 一個諗法嘅。因為今次小黑咧係我哋用咗之前男孩子標流淚歌做法啦，即係我哋四個都有啲諗法去俾咗小黑啦，然後小黑就將我哋四個嘅諗法去 group 埋咗做呢首歌。咁其實就係講人越大，其實有好多遺憾都會一直喺度，但係有時候你要迫於無奈地去逼自己成長，逼自己做一個大人，但係其實由始至終，你有時去特登去消化啲遺憾，消化啲嘅傷悲，其實到最終你都係一個小朋友。所以就係呢首歌係提醒住我哋，有時候要真係去直接去面對一啲遺憾，而唔好一直去沉淪落去。幾得意嘅係我哋第一次聽有人幫我哋填詞話，即係填到佢哋都眼濕濕咁啊！今次小黑老師佢就話，即係佢填呢份詞都幾有感覺咁樣，我哋都即係好開心。同埋佢嘅腦海入邊應該係分埋我哋邊個人唱邊度，因為我哋每個人都講咗自己故事，然之後佢就喺可能 first 度就係可能講我嘅故事，或者 pre-chorus 可能講其他人嘅故事。因為我一開始咧就係講咗係我之前隻貓貓啦，同埋屋企人嘅嘢，即係大家都係即係都係過咗身，咁係一種我自己覺得好似有嘢未同佢講嘅遺憾咯。因為隻貓走嗰陣我都未知，因為嗰陣時冇同屋企人住，跟住然之後咧就突然之間就收到消息話其實隻貓貓已經走咗啊！跟住但我想話嚇咩時候點解有啲我唔知，但係我諗應該係即係嗰時屋企人唔想我太傷心，嗰陣時先冇同我講。但我知道咗嘅時候已經係冇見到最後一面嘅，所以就係呢一個係我人生中都幾衝擊嘅一個遺憾，所以就想小黑幫我寫咗呢段嘢落佢個 first 度。咁即係啱啱聽到阿 Kim 嗰個故事啦，我自己都即係好深刻嘅就係我都係寵物啦，咁但係嗰陣時就因為返學又剩啊住 hall 好少陪佢，咁17年咁樣，跟住佢走嘅時候我係好遲先翻去睇佢，咁雖然睇到佢走嗰刻啦，但係就係咁諗翻點解之前陪多啲佢啊咁樣嗰啲嘢咯，所以即係有啲嘢過咗就冇得追嘅好多時候都，咁所以就嗱我隻狗而家喺呢度，所以我就永遠帶住佢咯，就佢離開嗰一刻到而家，我每日都帶住，就係咁。咁今次 MV 揾咗 Oscar 去幫我哋拍啦，咁因為之前一直都好想揾 Oscar 去試下拍 MV 嘅，即係因為之前都係大家溝通過下，又話不如大家一齊試合作下咁，所以今次就揾咗 Oscar 去拍 MV 啊。首先係我哋需要揾一個好啱嘅角色去演繹，就係由一個中學生跟住去到大學生，再去到再大嗰啲咁樣，即係我哋需要有一個咁樣嘅角色可以 match 到呢個形象。咁啊 Tiger 聲咧就啱晒，即係佢做到咩年紀都得。咁同埋就係因為之前都有睇過佢嘅一啲劇集啊，又或者係即係佢自己 MV 嘅演繹都覺得好好。聽講我哋今次呢個係第一個 Tiger 聲幫其他人拍嘅 MV 嚟嘅，係啊，咁所以係非常之榮幸可以獲得今次機會。下次不如我哋幫師兄拍翻 MV 啦，唯有係咁啦，咁辛苦嘅。我哋度期咯，應該有嘅。講笑啫。係啊，如果 Tiger 師兄唔介意嘅話，下次拍 MV 揾我哋可以喺後面夾 band 可以啊，有啲咩幫手即管啦，OK。